大家好，我係實領人攤曉晴啊。近期嚟到迎海北區呢邊3期嘅，介紹一套最平嘅兩房單位啊。目前嘅話係一個73方嘅，可以做得到一個乾濕分離，同埋高樓層27樓嘅高度，西向嘅景觀可以望得到山景嘅。呢層單位接落嚟嘅單價3100蚊都唔使㗎喎，總價238000就可以入手噶啦。咁之前迎海區域呢邊嘅一個兩房單位73到75方，基本上佢嘅價位都會去到24到27萬左右嚇。主要就睇佢嘅樓層啦、景觀啦，同埋一個朝向嘅。咁呢邊嘅話呢層單位目前都係成個區域性價比最高嘅一套啦。因為業主基本上係冇咩翻嚟住嘅，之前都係出租過一段時間嘅。目前嘅話我哋迎海北區樓下嘅商業啦、交通啦都係非常方便㗎。首先呢一列過去嘅一個便利店啊、餐飲店啊，全部都係有。大概屋苑落嚟2-3分鐘步行，對面就有一個阿婆角中心市場㗎啦。同埋你從口岸翻嚟之後直接喺我哋嘅前方嘅話落車步行都係3分鐘左右就可以翻到屋企㗎啦。樓下免費嘅穿梭巴士，同埋25蚊就可以翻到呢個口岸㗎啦嚇。都係非常方便我哋港人朋友過嚟生活嘅。OK， 而家曉晴帶大家直接上去開箱下呢層單位。好啦，而家曉晴嚟到呢層單位嘅樓上啦。目前嘅話，佢總層高度係30層嘅。呢套單位係位於27樓嘅一個高度，同樣都係一個西向嘅景觀㗎嚇。所以呢邊嘅一個採光係非常充足嘅。咁目前呢套單位嘅話，我哋首先望出去可以睇得到對面有山景啦，同埋一個田景嘅景觀嘅。同埋樓下就係直接阿婆角市場㗎啦。小區自帶泳池啦，同埋羽毛球場，所以間唔中食飽飯可以落去散下步，都係好舒服嘅。咁呢個係73方嘅兩房單位，目前嘅話就係迎海北區呢邊係有75同埋73方嘅。咁呢個03號房就係一個73方嘅面積噶啦，都係做咗一個兩房可以做得到乾濕分離嘅。咁目前呢個露台嘅面積大概都係有5個方噶吓。咁業主呢邊嘅家私家電就稍微簡單啲啦。我覺得個人覺得係可以唔要嘅程度啦。我哋自己就睇下呢間房嘅一個質素就 OK 嘅啦。就佢值錢啲嘅話，就係佢嘅空調啦。佢房間同埋一個客廳都係有空調嘅，同埋廚房有個大雪櫃嚇。咁呢邊開間都係有3米嘅，樓底高度係2.9米，冇做一個天花板嘅吊頂啊，所以成個空間顯得好通透噶啦。目前嘅話，佢嘅地磚都係原始噶嚇，開發商交樓嘅標準。房間同埋臥室都係全部都係個瓷磚嚟嘅，所以搞衛生就比較容易啲啦。咁呢邊到時候可以擺翻個3到4個位嘅梳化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成個空間係好充足嘅。咁嚟到呢個餐廳位啦，呢張台我覺得都可以抌咗佢啦。到時候我哋公司會安排師傅將你哋搬咗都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可以擺翻個4人位或者係折疊型嘅6人位都係 OK 嘅，因為佢呢個73方嘅成個空間係比較充足啲嘅。如果兩房單位去到我哋嘅海逸灣、海悅灣或者三南去都係69方，就比較細少少啦。OK， 咁呢邊嘅話去到我哋嘅睡房區我覺得73、75方呢種兩房舒服嘅就係佢嘅一個次臥啦，係有個全落地嘅玻璃窗啊，所以睇起身感覺全間屋嘅採光好充足，住起身都唔好咁壓迫嚇。咁呢邊嘅一個空間去擺翻張1.5米嘅床，或者做翻個書台同埋一個衣櫃都係完全冇問題，因為之前我哋公司都係有買咗一套73方嘅，業主重新揾我哋裝修改造過之後好溫馨嘅感覺嚇。我哋另外一個頻道之前有視頻，如果感興趣嘅話，曉晴私信俾你發俾你嚇。咁呢邊嘅話係一個主人房嚟嘅。OK， 咁呢個主人房嘅話，睇佢係帶埋一個轉彎角嘅一個露台啦，所以呢邊嘅話全部都係採光好充足嚇，同埋我睇到成間屋嘅牆面係保養得比較新淨啲嘅，都冇出現咩漏水甩灰呢種感覺噶啦。咁呢啲家私因為業主之前都係用嚟出租啦嚇，所以就非常簡單嘅一個家私噶啦，自己都冇嚟住過嘅。咁目前嘅話，佢房間嘅都係一個瓷磚地板，不過後期嘅話，如果要乾淨啲、靚仔啲嘅話，最好做翻個美縫佢會好啲但係呢邊嘅衣櫃位佢擺得落一個5路6線嘅一個門係冇問題嘅。OK， 咁嚟到一個洗手間。
嗱，呢個洗手間咧就比較舒服啲啦。首先咧就空間大，第二個咧係做到一個乾濕分離嘅，但係佢咧係有90公分闊嘅嚇。咁呢邊咧都係帶埋一個通風嘅一個窗啦嚇。呢個73方咧一樣可以做得到雙露台嘅設計啦。咁呢邊兩房咧都係屬於一個一字型嘅廚房啦。佢兩房嘅廚房咧真係會比三房嘅要好用好多啊！因為一字型嘅話，佢冇咁佔空間啊嘛，同埋呢邊嘅一個雪櫃位啦，到時候換翻個雙開門嘅雪櫃都係冇問題嚇。全部一上下蓋咧都係之前開發商嘅一個交流標準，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擺翻個洗碗機噶啦。咁呢個露台位置咧，業主咧都係封咗窗噶啦嚇。封窗嘅話，大概價錢都係1800蚊到2000蚊嘅。咁呢邊咧，佢之前咧都係做咗一個窗戶啊，擺到啲雜物嘢。咁後期嘅話，我哋嘅洗衣機咧都係可以喺呢個位置噶啦，所以咧就唔會話佔用你嘅一個主人台嘅景觀噶啦。OK，咁我哋攝影師咧俾翻個空鏡俾大家睇下。OK，頭先曉晴帶大家睇咗呢層單位㗎啦。目前咧呢個73方嘅兩房單位咧係喺迎海區域最平嘅一套兩房啦嚇，總價咧係23萬8嘅，接落嚟單價咧3100蚊都係唔到嘅喎。同埋咧佢嘅樓層好靚仔啊，27層嘅一個高度嚇，採光非常充足，係一個西向嘅採光，仲可以睇到一個山景嘅景觀。全間屋嘅一個質素啊都係非常之唔錯嘅，就係呢啲家私家電啦，後期可以重新咧換翻自己中意嘅就 OK 㗎啦。咁目前嘅話咧，喺我哋嘅一個兩房單位嚟講咧，73、75方咧係住得最舒服㗎啦，有大乾濕分離啦，同埋兩間房嘅採光咧都係好充足㗎嚇。咁如果咧想揾個細兩房長住嘅朋友仔咧，真係可以考慮下呢種戶型㗎啦。因為咧69方啦，好似三期嗰啲嘅話咧，佢嘅一個細房嘅話，窗就比較細少少，採光啦就冇咁好㗎啦啊。咁呢個就係睇個人嘅喜歡啦嚇。有人中意三期我哋嘅海悦灣啦，海悦灣或者三南海，有人中意迎海呢邊嘅。就睇個人嘅一個選擇㗎啦。OK，如果有中意呢層單位嘅朋友仔咧，歡迎掃描上方嘅二維碼，加我個 WhatsApp 或者 WeChat 或者打電話俾曉晴，讓我過嚟睇樓啦。我哋咧都係有代理惠州嘅零新片區或者深圳嘅一個新盤嘅。全部我哋嘅惠州啦、深圳樓盤咧，曉晴都係非常熟悉㗎嚇。如果咧想要揾實領銀廳其他戶型嘅話，我哋都係有嘅。後續咧都會陸續咁更新翻俾大家㗎嚇。OK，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